嚟啊，試一杯鹹檸蜜梳打水啊！哇，真係清涼好多喎！哎呀，唔得，好似唔係好得咁喎。嗱，試一杯熱嘅鹹檸蜜啦。真係好舒服喎，又到涼意喺個喉嚨度啊！凍飲熱飲都非常 very good 啦，所以咧你等間冇幾耐咧冇事嘅啦，差唔多。收工翻屋企先得，啦！嗱，攞咁翻試下。樂哥呢個咩嚟㗎？嗱，呢個鹹檸蜜醬咧攞翻去，今晚食完大肉，沖個杯解下你啦。呢個係樂哥自然嘅鹹檸蜜，我做呢個帳號之初已經係醃製緊，準備俾大家嘅，完全將鹹檸檬打碎，用蜂蜜調和味道，工藝複雜，但係樂哥已經幫你慳晒啲功夫啊，唔使等幾年先飲到喎，而且做菜作為調味品一樣 very good 啦。點擊左下角，將清新嘅鹹檸蜜帶翻去，一家大細都可以飲啊！